喺咁溫暖嘅陽光之下，喺呢個海邊係好舒服啊！人生應該係嘆下世界噶嘛。其實有個人都係咁樣教佢個仔嘅，就係新馬師曾就教佢個仔鄧兆尊，就係咁樣教佢。你千祈唔好做生意啊！攞住你老豆嘅錢，你就去嘆世界啦。咁鄧兆尊跟足佢做，好啦。咁爸爸叫做新馬師曾，咁原名係咩咧？就叫做鄧永祥。鄧永祥咧就一個粵劇名伶嚟嘅。我都好有幸可以同佢合照過啊！大家睇睇呢張相啦，我哋尊稱佢阿長哥啦，阿長哥就走嚟 TVB 嗰度錄影，哇！咁我即刻去到同佢影張相。咁啊，長哥咧其實咧係一個粵劇名伶啦嚇，係叫做慈善靈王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當年咧每一年都會去做一個慈善節目，叫做《歡樂滿東華》，咁啊幫東華三院嚟到籌款嘅，咁啊好多錢嘅。佢又自小咧就成名啦，啊有粵劇神童之稱。咁啊喺粵劇又揾到錢，後尾咧出唱片又揾到錢，後來走去拍電影又揾到錢喎，佢真係賺好多錢，所以唔係點會俾到錢鄧兆尊去花咧？咁佢嘅人生亦都好傳奇嘅，因為咧佢當年咧點解叫新馬師曾啊？其實咧佢當年仲係細路仔嗰時咧去表演就模仿馬師曾。嗱，馬師曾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名伶。咁啊審死官嘅黑白版就係馬師曾拍啦，即係星爺嗰套審死官啊，其實係翻拍馬師曾嗰個版。嗰套嗰句對白清如水明如鏡就係出自馬師曾嘅口。馬師曾就係一個粵劇名伶，新馬師曾模仿都係好似嘅喎，咁所以咧人就叫佢做新馬師曾。但係當然後來咧佢就自成一派啦。佢拍嘅電影咧亦都好好笑嘅喎。佢同邊個係做 CP 咧？即係搭檔咧，就係鄧寄塵。嗱，兩個都姓鄧嘅。鄧寄塵咧就做下巴，就好似達叔咁啦。咁啊，佢就好似星爺咁啦。片場裏邊咧，基本上都冇乜劇本噶啦，就係嗌佢哋嗱，你哋兩個喺度講啦。咁佢哋自己就爆肚，但係出嚟咧好好睇。咁兩個咧就演出咗一啲好經典嘅粵語長片俾我哋睇。咁啊，長哥後尾咧就當然掙咗好多錢啦，掙咗好多錢咧，亦都出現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後尾爭產案啦，轟動一時喺香港嘅爭產案，就係媽媽同佢4個仔女爭產。其實鄧兆尊咧屋企咧仲有佢哋成個家族咧就係2個仔2個女，鄧兆尊咧就屬於長子。我都有幸去過佢哋永祥大廈，係阿長哥自己買落嚟起㗎。咁佢哋就住頂樓，成層佢哋自己住嘅。咁啊2個女啦2個仔啦，同埋兩夫婦就係住喺裏邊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後尾咧長哥一過身，咁啊出現個爭產案。咁可能鄧兆尊亦都覺得人生就係應該要享受啦。咁啊，祝阿鄧兆尊好好享受你嘅人生。